1年半之前啦，我就仲喺呢個四大會嘅司樓嗰度做嘢嘅，係啦。唔使咁，OK， 都真係幾自豪嘅，真係又係入到去呢個位，咁係啦，咁樣咧，即係當然呢個四大會嘅司樓個名好沉啦，咁我哋叫佢做 Big Four 或者叫做 EDPK 嘅係啦 ，EDPK 嘅名咧唔係鬧人嘅，係因為咧即係攞翻呢4間公司嘅英文名頭一個字母砌出一個咁嘅即係得意嘅名啦咁樣。咁其實可能改呢個名嘅人咧對呢個 Big Four 都好大嘅怨氣，因為其實係啊，即係專登砌咁多個組合係都要砌個 EDPK 出嚟係咪？咁咧其實佢係講得啱嘅，因為咧呢個工作環境咧，的確真係好多 PK 嘅係。